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啊！今日睇樓啊，阿姨，喂，搞到差唔多未啊？冇咁快喎。冇咁快啊！依家搞到邊度啦？咩咯？搞到廚房咯嚇。哦，今日呢一定搞好。一定搞好係嘛？係今晚兩個人搞定搞出嚟。哦，等陣仲有一個阿姨過嚟搞係嘛？係。要搞好啲喎，我哋啲香港客戶好愛衞生㗎喎。係咯係咯。哦，我哋檢查下睇下先。好。呢啲牆係搞過啦係嘛？係啲牆嗰啲搞咗。哦，牆呢度都搞過啦，搞咗啲牆。我同各位朋友睇下先 ，O 唔 OK 先？哇！呢個阿姨真係好用心搞到，真係好乾淨。咁其實呢套樓咧，業主放租之前咧，咁其實我都有嚟睇過嘅。咁我就因為業主空咗好耐啊嘛，因為佢冇點住，咧我就同業主講話。你如果想租嘅話，咁我哋拍片咧，咁我建議你咧就搞完清潔之後咧，我哋再過嚟拍片同分享俾香港啲朋友。咁佢都好爽快咁就安排咗阿姨搞衞生。咁今日咧我係啱好路過嘅，我就問咗業主話衞生搞咗未嘅話，今日喺度搞緊，所以話我就突擊檢查上嚟睇下搞衞生嘅一個進度係如何。咁依家就係一個衞生阿姨喺度搞緊，咁等下咧仲有會嚟多一個，咁就盡快咁搞完。今日盡量今日話，阿姨今日係可以搞完嗬？搞完今日搞完，一定搞到乾乾淨淨、企企理理嗬。哦，好阿姨都講啦，今日一定可以搞完，咁就睇下呢兩日同邊個有緣分嘅。嗱，我哋睇下我哋啲裝修嘅一個風格咧，佢其實嚟講係偏少少個歐式嘅，偏少少歐式嘅風格。咁平時我哋拍好多樓啦，咁呢套咧就係比較 OK 嘅，因為業主佢裝修，我諗佢都應該花咗好多心機。包括我哋啲燈啊嘅裝飾啊，同埋我哋啲天花，就因為佢空咗好耐都冇點住，可能空嘅時間比較耐，灰塵各方面會比較多。咁我就同業主協商咧，同佢傾咧話，你如果係想租咧，咁我哋就叫個阿姨過嚟清潔下，打到整整齊齊。咁依家我今日過嚟睇咧，就係喺度整理嘅當中過程中啊。呢個清潔阿姨咧都喺度搞緊衞生啦，都好用心，搞到都好乾淨啊。咁我深知道咧，好多香港人翻嚟住咧，希望咧可以租到一個乾淨企理嘅樓啊。咁我之前租咗一套咧，其實嚟講嘅話，個客戶咧其實都係有啲潔癖嘅，咁都好在揾咗一套非常靚嘅房俾佢。但係呢套咧今日咧就非常之係 OK 嘅，佢嘅風格咧整體好似一個歐式嘅啦。你見到買呢啲裝修啊，之前業主都係用咗好大嘅心機嘅。即係呢套咧同我哋之前睇嘅有咩唔同咧？咁平時咧我哋好多可能好啲樓咧，佢主係一個。呢度就係冇貼瓷磚嘅，就係一線嗰啲線灰牆。咁呢個業主咧係從地板到牆咧都係貼咗瓷磚嘅。我哋再過嚟睇到呢個陽台嘅景觀係非常之唔錯嘅。睇見好嘛？可以話係有一條好少嘅一條江景啊，一條少少嘅江景啊。呢套樓嘅。佢嘅面積就900尺左右啦，就係3個房間1個衞生間嘅。依家可能睇起身有少少亂，但係依家喺搞衞生嘅過程中，搞完衞生咧就非常靚噶啦。呢個屋苑咧係偏少少嘅一個歐式嘅。要話我哋啲燈都係偏以歐式，包括我哋啲床啊都係偏歐式嘅。其實我個人我好中意呢種地板裝修啊。衣櫃，哇，冇咩味道，都 OK 喎。咁其實原先咧，咁呢套樓咧，佢係2個房間嘅，咁呢度係主人房嘅一個廁所嘅，後尾佢改為一個少少一個合房，就依家就係3房1衛嘅。呢個就係我哋嘅主人房。我哋呢啲燈飾都係偏以歐式嘅。
景觀都唔錯嘅啊，望落去哇啊，非常之 OK 景觀，整體嚟講都係還好。咁依家就係搞衞生嘅過程中嘅。哦，仲有呢度咧就係我哋嘅衞生間，呢度就係我哋嘅衞生間啊，都係做咗個乾濕嘅一個分離。我哋睇下阿姨搞到點先。阿姨，喂，大概幾耐可以搞掂呢個衞生啊？今日搞掂。今日搞掂係嘛？我仲有個姨話陣間叫佢一齊嚟搞。就係兩個阿姨一齊過嚟搞係嘛？我得閒要大8年生，搞呢個嚟幫手搞。啊，我哋過嚟睇下搞完嘅過程中係咪好乾淨啊？好企理，放心。如果係睇啱呢套樓嘅有緣分嘅，搞好乾淨啊！搞好乾淨嚇，係，我睇下，搞到的確係好乾淨，係咪？係好乾淨喎，哇，真係好乾淨。搞得真係好乾淨。呢個阿姨搞衞生都係非常之用心嘅。係啊，我用心搞好乾淨。OK。揾你租個樓，你都會叫人搞好衞生先出租嘅。係咁嘅，即係同大家咁樣講。業主揾我哋咧放租嘅樓咧，但係我哋拍視頻之前咧都會去睇下嘅。咁如果係太亂或者太耐冇人住嘅話，咁我哋都會同業主協商，叫業主揾阿姨咧搞完衞生，然之後我哋再放出去嘅。咁放出去咧，咁業主租咗，咁客戶租咗嘅入住之前咧都會再搞一次嘅，即係話你睇之前會搞一次，入住之前會搞一次，所以話衞生呢方面會搞到企企理理，交俾大家嘅。嗱，呢套咧就係今日就啱好路過，突然嚟檢查嘅特殊處理嚇。呢個我覺得呢個係想俾大家了解下我哋喺大陸嘅一個租房啊，包括我哋嘅一個工作嘅態度啊之類嘅，咁我哋就做一期就分享出嚟俾大家睇下。呢個咧阿姨咧仲有兩個阿姨，咁佢都係我都叫佢盡快咁搞完，然之後或者可能聽日都有客戶睇樓噶啦嚇。咁就睇呢段時間，盡量揾多啲靚樓俾大家咯，好嘛？呢期我哋到呢度，下期我哋再見，拜拜。